Hello，小朋友你好啊，我係岑老師啊，而家咧就同你哋講下咧關於圖形嘅。咁呢個正方形咧就好熟悉啦，對於你哋嚟講，咁正方形咧就有四條邊嘅，咁仲有四個角啦。咁呢個正方形咧喺日常當中好似食餅乾，有個餅乾嘅正方形都可以咧，同呢個正方形係一樣啦，或者盒仔正方形嘅盒仔都係有呢一啲嘅形狀嘅盒仔啦。咁然後呢個就係圓形啦，圓形咧係冇棱角嘅，佢呢個圓形咧就好似籃球啊或者足球咁樣，都係咁樣嘅圓形啦。咁圓形好特別噶喎，佢咧切開佢，中間切開佢咧就會變咗半圓形啦。咁半圓形有咩特徵咧？就見到呢度係直嘅有條線啦，一條線啦，仲有咧好似肚腩咁樣突出嚟啦，嘣咁樣突出嚟咁樣。咁呢個就係半圓形啦。但係如果合翻埋咧，咦，佢又會變翻圓形噶咯喎。咁呢個就係長方形啦，同正方形有少少唔同嘅係咧，佢係兩條邊都唔，呢個兩條邊係短嘅，呢兩條邊係長嘅，同埋有四個角啦，一人四個角嘅，但係唔同嘅係佢兩條邊係長嘅。咁呢個長方形咧，就好似有時鏡啦，鏡又有啲長方形啦，或者係嗰啲櫃桶啊，都有長方形啦，仲有揮春啊，都有長方形嘅。跟住睇啦，三角形，三角形都有有兩條邊啦，同埋下邊都有一條邊嘅。咁咧有三個角啦，上面個尖尖咧就好尖嘅角仔啦，呢個就係三角形啦。啊，有啲乜嘢係三角形咧？小朋友可以自己嘗試諗下喎。咁我哋日常當中咧喺屋企啊，定係出街都好啦，定係去食飯啦，定係喺自己間房仔入邊咧，都會有見到唔同嘅圖形噶喎。咁而家岑老師咧就帶你去睇下岑老師屋企咧間房同埋個廳會有啲咩圖形喺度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嗱，呢個電腦就係長方形啦，仲有啲扣啦、圓形啦、長方形啦，仲有個鏡又係長方形啦，仲有個裝飾物長方形啦，咁呢度正方形，正方形。咁膠紙咗都有形狀嘅喎，知唔知喺邊度咧？係啦，呢度有個長方形，其實仲有一個隱藏嘅形狀，就係有個三角形嘅，有一排嘅三角形。跟住有鏡啦，長方形啦，長方形啦，有個大長方形啦，呢度又係啦，呢個豬豬圓形啦，正方形，正方形，正方形。仲有啲護膚品啦，圓形啦，仲有呢度圓形啦，圓形，咁有啲長方形，仲有大正方形同9個嘅正方形，仲有我哋平時充電啦。跟住仲有長方形同埋正方形，仲有我哋成日用嘅鎖匙扣，圓形、圓形、圓形，仲有成日用嘅冷氣機掣啦，呢個就係一個長方形，跟住仲有個圓形。我哋開燈嘅掣啦，正方形、正方形、圓形啦，插電嘅插頭啦，正方形啦，三角形啦。仲有呢一個盒仔啦，長方形啦，仲有一個大嘅長方形，呢度有個三角形啦。咁呢度咧都有圓形、圓形、圓形，仲有我哋嘅半圓形。嗱，綠色又係半圓形，白色又係半圓形，合翻埋一齊就係一個圓形。圓形、圓形、圓形，呢個有一個細細個嘅三角形啦。
咁仲有我哋成日用嘅遮，其實呢一度都係圓形嚟㗎。咁仲有呢個膠水圓形啦，橡筋其實都係圓形嚟嘅噃，可以睇下，擺喺張台度望一望，擺好佢就一個圓形㗎啦。咁可以繼續睇呢個鐘係圓形，然後再睇下書架上面所有嘅物品都有長方形啦，然後再睇下呢一個魚缸都係長方形嚟嘅喎，側邊嘅物品都有圓形嘅。跟住我哋仲有我哋成日用嘅呢個日曆，有長方形同有好多正方形，仲有鐘都係正方形同埋長方形啦，仲有揮春都有正方形同埋長方形㗎。小朋友就睇到岑老師咧屋企咧同埋間房有啲咩圖形喺度啦，有咩物品嘅圖形啦。咁而家咧你可以喺自己屋企啊同埋間房度可以睇下自己嗰啲物品啦，有啲乜嘢圖形喺度喎。係啦，或者同爸爸媽媽一齊去揾下，去探索下，去望下有啲乜嘢物品係有正方形啊、長方形啊、圓形啊、三角形啊同埋半圓形啦。快去試下啦！